挑戰香港一天最低工資320塊，能吃什麼？嗱，其實香港嘅物價咧貴啊，全世界都知㗎啦。咁我當你香港最低工資40蚊啦，一日返8個鐘都係320蚊啫。今日咧就嚟到天后咧，咁啊據說呢度有一間咧老牌街坊茶餐廳啊，咁啊320蚊，到底可以食到啲乜嘢咧？好兩位啊，兩位走咩啊？啱啱拖完地。中意埋邊又得嘅。O K 啊，坐呢度啊。好問題啊！320蚊港紙，係食到啲咩咧？我哋兩位靚仔嚇，葱油肉餅飯，乾炒吉豬公仔麵，好正。第二杯凍奶茶啊！凍奶茶2杯嚟㗎嘛。哇，佢嘅蛋幾正！呢個咧係佢哋嘅葱油肉餅飯啊，超快！我諗等咗2-3分鐘就已經出咗菜啦。哇，其實佢一上嚟嘅時候咧已經係好香嘅葱油味啦。哇，佢啲肉餅又係勁大嚿啦，夾埋啲葱，即刻試試佢先。哇，佢肉餅咧，哇，素飯真係好好食啊！哇，你睇下佢個肉幾厚啊，仲煎到勁香。好食到黐線喎！呢個我覺得個洋葱肉餅飯咧係好食過晒所有嗰啲茶餐廳嗰啲咩黯然銷魂飯啊，完全係唔係同一個層次。呢啲咪茶餐廳天花板咯。你好少咧可以喺茶記咧係見到有菜啊，竟然係菜心啊！好啦，依家咧就嚟試下佢哋嘅吉列豬乾炒公仔麵啊！哇，你睇下佢嗰個吉列豬誇張到啦，大佬！我食咗咁多年茶餐廳，我第一次見咧係有雙層嘅吉列豬扒，良心餐廳。好，即刻咬一啖先。哇，係醃得幾好食嘅喎，跟住同埋佢嗰個皮咧係好薄，佢唔會話一啖咬落去咧成口粉。啲唔炒公仔麵咧都特別有鑊氣嘅，再揾埋啲芝麻粉落去又好香。出色嚇！開咗幾耐呢度？開咗幾耐啊？幾十年啊！係啊。其實呢度咧，我入到嚟個感覺幾舒服咯。我見到嗰啲牆啦、玻璃其實都有抹過，即係一啲懷舊茶餐廳嚟講，其實呢度係真係好乾淨嘅。同埋咧，呢度啲伙計係好熱情嘅，佢哋會傾下偈啊，同啲食客啊吹下水啊，所以咧，我覺得喺度食嘢個心情咧都特別好啊。145，即係找400俾你。係，多謝晒。等住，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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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兩位埋單咧就144蚊。咁其實呢間餐廳咧嗰個性價比啊，呢個份量咧其實真係超級高啊！咁啊，好多人都話香港嘅物價非常之貴啦，但係其實咧原來都有好多一啲好啱晒我哋呢啲咁嘅平民百姓咧食嘅小店嘅。雖然咧成日都話咧香港人咧越嚟越冷漠，但係咧我真係喺呢間鋪頭度咧係感受到滿嘅嗰份熱情啦，同埋人情味。咁啊，唔知大家仲有冇一啲一樣都係充滿住人情味嘅餐廳咧，可以介紹俾我咧？留言話俾我知啊！我是集思廣益靚仔醫生嘅 Jason。